媽爬樹，真係要爬樹喎，講笑我哋真係。搖起來得唔得啊？搖佢唔知得唔得啊？不過嗰度好易爬啫，好矮啫。執爬相機咁執㗎啦。嗯。執爬相機真係咁執㗎喎，唔講笑喎。咁我都係擺翻去 Sky 落。啊！當隻 Sky 落成機加埋唔使落夠嘅，我知佢。哎呀，拎啲竹去好啊！所以呢度個場好多竹喺度。有機。誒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有機會。搖下搖到落嚟。因為隻機有翻咁上下重啊。有冇帶竹去？冇啊，佢隻身而去。睇得好啲，長嘅梗係睇得好啲啦。睇得掂到。都好深啊！應該啲拔開山刀嚟斬樹，即刻劈起嘢。我哋手物都冇。冇諗過會執機嘅。差唔多啊，差唔多啊。係啊，見到。冇諗過執機嘅。哇！真係你哋啲仔機咧，真係，即係嗰副啟冇乜信心都窄細啲喎嚇。計其實好少咁嘅。嚇？好少嘅，得計仲即係有機會得計，但係飄翻嚟冇乜問佢咁啱，佢啱啱起，佢啱啱起飛啊，係啦。係啊，啱啱 landing 咗又起過。有高度你咪喺呢度喺咪環境，如果唔係幾夠你就插佢落嚟呢度啦。要擺上網啊！如果佢會啊，努力執機，已經離一地，已經過咗呢度㗎啦，最慘離一地，冇㗎啦。不過架機冇事嘅先。係咁樣撞落冇得事應該。冇事，機就冇事。佢飄落去啊。辛苦啲。係可以冇掂到啦，動力掂到啦，啦已經。動手啦。佢已經係攞到實體。啊，冇事，安全。我估一陣會損手爛腳翻。唔會，放心啦，完好無缺，人機都冇事。冇事。睇個片仔應該一啲。有冇信心？係啊，我去過㗎呢個我都。好鬼硬淨啊機。係咯，都 OK 嘅。有條路行上去已經執慣。哇！如果落咗呢啲樹上就大鑊啦。搖嗰度啦，試過啦。係嘛？試過啦。哇！咁鬼高真係大鑊，我要帶個斧頭劈樹先得要。係，我冇啫而家，我冇啫，我而家冇啫，得啦，啊，得啦，你記住嗰啲唔好。係啦，拆咗隻啦。耶！係咩？解晒啦。好啦，啊，你玩開心啫。危唔危險呢條路？唔危險嘅。佢知道自己做啲咩嘅。Heli FIFA。好啊，睇下要唔要？秘密啲吧。咁英勇啊！咪咯。你點行呢邊啊？佢可能想喺我哋度行翻上嚟。呢度行上嚟？係啊，上到嘅。得㗎。哦，行大斜路啊！我行翻我哋嗰邊啊，係啊，泊車嗰邊。冇錯。哦，安全啊，安全啊！唔使驚噃。哇！佢玩飛機好擔心佢啊！喂！就係跌咗落呢邊啦。如果好耐冇玩
玩飛機啊，擺喺屋企好耐啦，真係咁啲咯。點啊？啊！又拍就又飛過可以。我要整翻隻翼，唔得。尾翼歪咗。睇下先，飛出底面啦。睇下先嚇。底入面爭好遠啊！坐啊，水好坐。水平尾翼歪咗。睇下手勢。搞掂啊！搞掂。張相都冇乜損傷啊？啦。好玩啊！冇傷痕。淨係尾翼咯，即刻黐翻佢咯。